各位朋友，我哋啱啱完成咗一支圓號轉閥嘅對位工作。圓號嘅 rotor 咧係需要對準咗咧樂器咧先至好吹嘅。咁如果咧佢對得唔準咧，支樂器就會難吹嘅喎。呢個咧係我哋對位嘅記錄，大家可以睇到咧，我哋咧每一個 position 咧使用嘅膠粒咧都係經過量度，每一粒咧嗰個 diameter 都唔一樣嘅。反觀咧，原廠提供嘅膠粒咧係粒粒都一樣嘅。工廠咧只係用咗同一款嘅膠粒去做泵拍。咁呢啲膠粒咧，佢嘅直徑咧大約係5個 mm。咁同我哋量度出嚟嘅結果咧，其實咧就冇一粒係啱位嘅。大家可以睇到咧，工廠咧係好難咧100%咧幫你對準晒嗰啲 rotor 嘅。咁如果大家只係隨隨便便咁買支樂器翻嚟就吹啦，佢有機會係好吹嘅，亦都有機會係唔好吹嘅。大家咧就聽天由命啦。咁如果大家想學習上個進度係能夠有啲保障嘅話咧，大家不妨咧留意下樂器嘅每一個細節，盡量咧調節好佢。咁大家嘅學習就可以事半功倍啦。多謝各位。